喺我屋企附近啦，咁有間嘢開咗喎，咁我就走去試啦，哇難食到飛起喎，係飛起啊！有冇飛到啊？食咩先？我一個燒賣，係嗰個皮同嗰個肉之間，你係可以有一隻手指尾嘅空隙嘅。個侍應啊，係啲喺度出世嗰啲中國人啦，唔識中文嘅，咁啊佢真係唔好彩，佢問我啱唔啱食啊咁喎，跟住咧我嗰日都幾興啦，咁我用翻法文答佢啦。你咪發問一句 qu'est-ce que c'est que ça？我話我香港人嚟嘅，你整啲咁嘅點心，我話你玩嘢啊咁樣。跟住佢，哇後生噶，佢都唔知點答，即係見到哇乜啲姐姐係咪更年期啊咁樣嘅，咁住咧我就好嬲啦。咁我已經一支箭走咗出去，咁我 friend 埋單，我 friend 法國人，佢埋單嘅時候咧，個僆仔又唔知死喎，佢話呢個朋友其實覺得邊樣嘢唔啱食咧咁，跟住我 friend 話好似樣樣都唔啱食。佢嗰個蝦餃啊，嗰個皮啊，不單止唔係通透望到啲蝦，你嗰個顏色啊，好似塗改液咁㗎，白蒙蒙㗎。